哇，好熱啊！今日又咁咧，今日咧我又喺車場咧，咁啊有一個幾好嘅位置。咁咧咁啱今日咧買嗰個車 cam 咧又已經到咗貨啦。咁咧我決定今晚我自己裝車 cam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裝咩 model 咧？做VREC 嘅 MS7000D。係啦，咁 buy 佢啲乜嘢咧？咁純粹係12寸嘅 mon 啦，跟住佢前後鏡頭都200萬，唔記得咗，係啦，應該唔知嘅。同埋佢嗰個GPS 天線咧來自，咁咧如果你之前裝過一啲 cam 嘅話咧，其實嗰個佢會有好多線啦，咁有條 power 線啦，跟住仲有 GPS 啦，咁咧就好咗呢部嘢，我就 buy 佢就係話佢個 GPS 晶片內置咗喺前面嘅 cam 裏邊啦，咁變相咧我就唔使再拉多條 GPS 線。咁我隻 cam 我喺上面屋企試過冇問題㗎啦，咁我而家就去走先睇我操作。咁咧呢隻 cam 咧仲有呢個係啦，咁我而家要將呢條地下呢條線由車尾拉到去車頭，呢條線拉完，咁就成功咗一半。係啦，咁咧今次個走線咧會喺上面啦，跟住 A 柱係啦，咁我嘅傾向咧都係由呢個車頂一路去到後面嘅。咁因為咧，其實咧你裝個後 cam 咧嗰個位置咧，大家可能會裝喺呢個位，但其實唔得嘅，因為咧新嘅 Loa 個水撥咧其實好大隻，佢最底咧係撥到去呢個位嘅，呢個位咧佢係撥唔到。咁點解一定要裝呢個位咧？因為你水撥唔到咧，你啲塵啊、啲雪落雨啊，你就其實係掃唔到呢個位。咁變相咧，你支 cam 係好唔清楚，咁所以一定要係擺呢個位。咁擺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就要拆晒成組後門嘅嘢。咁啊後門啦，咁要拆呢塊、呢塊、呢塊，跟住呢塊啦。咁啊全部係我已經睇咗片咧，全部係拆扣㗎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咧，個 cam 會裝喺呢個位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會裝喺呢個位。咁所以咧，我要拆呢塊啦，拆呢塊，拆呢塊，拆呢塊。咁咧，我仲要喺呢度穿翻條線，去翻前面。係啦，咁今日最大嘅工程喺呢度，咁我希望我自己唔會拆爛嘅。咁我而家就準備開始，咁希望我唔會拆爛嘢啦。咁咧，我發現咧，我可能唔使甩咁多線，係啦。咁咧到依家咧，我已經甩咗呢度啦。咁咧呢度有少少出奇嘅，呢度咧要頂呢個同呢個位，咁你先甩到呢嚿嘢嘅，係啦。咁樣我距離成功又近一步啦。咁我依家穿線，咁我咧依家已經穿咗條線過嚟啦。係啦，咁日本仔有啲諗法嘅，係啦，佢呢邊咧係直針嚟嘅，佢 cam 嗰邊係彎針嚟嘅，所以一定要直針拉過，唔係咧你過唔到去。已經過咗，非常之好。
講多少少啦。咁啱啱我冇攞一啲好專業嘅拉線工具啦，咁我其實用咗2條索帶，好幼嘅索帶，係啦。咁用咗少少斯力抗噴條線針，跟住就好快咁樣畫咗過嚟，非常之好。好，呢個走線啦，咁啊攝上去咁喺呢度。咁咧佢哋好成日講咧個氣袋咧，咁所以咧氣袋唔好喺條線。咁佢咧其實呢度有個碼嘅，咁呢條線喺個碼嘅後面就得㗎啦。咁樣攝翻落去。咁咧呢塊咧我起唔到，我冇間起啦。咁我純粹喺度借咗個罅咧，就穿條線。呢個咧後咧，你係呢度咁樣撳落去咧，佢先出到嚟。咁咧佢會係咁嘅 situation。咁你咧裝翻入去嗰時要還。裝翻嗰陣時要還，嚴絲合縫。